今日嚟馬莎介紹啲好嘢俾你哋。入到馬莎通常有咩最吸引你買嘅呢？呢一款係開心果朱古力豆，跟住呢款係開心果曲奇，呢個系列嘅曲奇仲有其他口味㗎。跟住呢，就我最鍾意食嘅巧克力 brownie。佢仲有 chocolate hazelnut， 呢個系列呢仲有好多其他口味㗎。之後呢，就係佢最出名嘅牛角酥，好多年前已經買過呢隻牛角酥食㗎啦，即係同其他嘅品牌呢係唔同嘅。仲有好吸引嘅意大利雲吞，不過唔知難唔難煮嘅呢？嚟到呢，買返個黑松露葉蘑菇醬意粉，配返個 pasta 食一流啦！你哋有咩好物推介俾我啊？